個綠精靈面膜咧，我會形容為真係細一面膜啊，係非常之強勁嘅 mask 嚟嘅，柔軟。光澤呢度好滑溜啊，即係平時呢啲位咧毛孔啦、粉刺咧會覺得粗糙。2820啦，2係洗面，跟住咧8分鐘係呢個，再加20分鐘呢個，你嘅皮膚係一定完美。咩叫乾燥啊？咩叫缺水？咩叫暗啊？咩叫殘樣？你係唔會再見到㗎啦，都唔同平時泥面膜咧咁 sticky 嘅。呢一個咧個 mask 咧係好似軟雪糕咁樣㗎，好柔滑㗎，完全唔係平時嘅泥膜啊！平時嘅泥膜咧，一定係咧好乾㗎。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日 Yoko 身處東京嘅直播。當時我就介紹咗呢一個叫綠精靈嘅面膜出場啦，咁真係好犀利啊！嗰時你哋咧係24小時咧就搶購晒啦。咁呢個咧可以形容為一個新品，因為好多人咧其實都未試過，淨係咧聽過話咦綠精靈好勁喎。有好多人咧就用完之後係同我講極度讚賞，好後悔當時咧佢係買得咁少。咁而呢個綠精靈咧，其實佢係呢個日本啦，真係醫藥部外品指定嘅生產商，即係代表好高規格嘅廠咧去做嘅。咁而呢個 mask 咧係點解我話滿足我？其實好多年前做 media 嗰時咧，我哋有一個坊間唔知大家有冇用過一個叫做名門級數天花板嘅價錢啦，同埋天花板咧嘅成效咁好㗎。咁嗰個 mask 咧係好貴嘅喎，真係。咁但係嗰個 mask 係令到咧我哋嗰時做 magazine 嘅人咧即係我哋 media 嘅人咧話哇個 mask 咁犀利嘅，但係好貴喎，每敷一下都覺得好唔捨得。咁我當時因為咧體驗過好多啱啦，咁我就知道嗰個 mask 咧當中有一啲即係 renewing 呢樣嘢原來對肌膚係好重要嘅。咁所以我一路咧都好希望咧我人生裡面如果我他日終於而家係真係出現咗嘅，就係我可唔可以出到一個 mask 咧，係可以嘅成效真係比佢更好，唔止 renewing 嘅，好希望可唔可以用到親民嘅價錢俾你哋咧？結果所以咧呢個咧綠精靈嘅 mask 係誕生咗嘅，呢個係 Yokology 啦，叫做 Pro Renewing Green Mask。咁個中文咧我就會叫佢一個綠精靈面膜。嗱，全身嘅時候咧，佢裡面咧有一塊膜，嗱呢一個咧係一個保護膜嚟嘅。我哋當第一次你攞到呢間嘢嗰時，你就拎走佢，係啦，直接咧。吸翻呢一個蓋，呢一個嘅泥膜咧係超越一般嘅泥膜，佢係一個叫軟泥膜，好似軟雪糕咁柔軟嘅，係啦，就係咁樣嘅。有人問緊佢話，咁乾敏肌係需唔需要用㗎？我其實出嘅所有護膚品咧，都係顧及你哋好敏感嘅肌膚啦、濕疹嘅肌膚啦，甚至乎玫瑰痤瘡嘅肌膚咧，你哋終於可以用到一啲咧叫做軟泥面膜啊。其實日本咧係又頗流行咧，就呢個叫做軟泥嘅面膜。大家可能一般咧用開泥膜咧，覺得哇好乾啦，就算佢清潔效能好都好啦，令到皮膚之後覺得好掹緊同埋好缺水添嘅，甚至乎。咁呢個就唔係啦，呢個 Renewing 嘅 Green Mask 咧係滿足晒我哋所有嘅要求嘅。大家睇一睇係咁樣嘅，咁呢個質地咧係非常之柔軟，暗粒 O 唔 OK？絕對係 OK。我跟住會話俾你聽佢嘅超萬能嘅嘢。嗱呢個咧好柔軟嘅，你睇下。嗱當然啦，厚敷同薄敷係有唔同功能嘅，咁我陣間咧就會卸妝示範清楚同你哋講解嘅。呢一個 mask 咧唔係一個禮拜只係用一次嘅喎，我要提你呢個面膜係非常之特別嘅，佢係好適合你咧一個禮拜敷到5次嘅話，效果係最好。咁如果你就話哇我唔咁勤力3次得唔得啊？都會得嘅。我不停講佢個朵叫綠精靈，其實佢嘅中文名咧係叫做呢個係舒敏啦，可以軟泥膜啦，同埋亦都係咧一個緩敷嘅。悶敷、光澤、細滑、舒敏軟泥膜有2大嘅功能係夾合咗入去嘅。Renewing 就真係更新啦。如果你個皮膚嘅角質層係粗糙老化嘅話咧，其實你會有好多問題嘅。咁所以呢一個面膜，我哋要從呢個清潔，即係深層清潔，幫你吸走晒你所有污糟嘢啦，同埋毒素，係啦，令到你嘅角質層咧本來好粗糙咧，我哋要去即刻變翻好柔軟，係啦，更新光滑細緻，好似英肌咁樣嘅。咁而另一方面咧，我又要打破傳統嘅泥膜，傳統嘅泥膜係好乾嘅，呢個係絕對唔會，呢個叫做軟泥膜、軟雪糕咁樣嘅質地。而呢一個嘅另一個嘅大方面功能咧，就係用完之後唔止皮膚更新，更新完我要去即刻咩啊？要好柔軟嘅保濕，解決你個皮膚乾燥嘅問題，俾皮膚飲飽水，仲要係一個滋潤光澤，去暗粒。頭先有人問緊暗粒得唔得嘅？去暗粒啦，仲有就係敏感嘅人咧，你可以舒敏嘅。而同步咧，我要個皮膚粗糙
暗啞嘅人要變得好光澤同埋光滑。係啦，佢 slogan 就叫做8分鐘成就絕世膚質，亦都係一個牛奶白滑肌之育成。係啦，你可以喺好短時間裏面咧回復翻英肌，要帶走晒你嘅老化角質，帶走你嘅黑頭粉刺，帶走你嘅毒素污垢，帶走你嘅暗啞、泛黃、暗粒嘅問題，而同步我哋個皮膚即刻係滋潤、柔軟、光澤、細緻，俾翻晒佢嘅。而敏感嘅人，你用完之後發覺，咦，佢真係可以幫我冷靜到嘅喎。所以咧，佢係一個非常之完美嘅細一綠精靈面膜，就係咁樣面世啦，令到佢更新 renewing 之外，而我同步係跳出咗呢一個嘅叫做貴婦面膜咧，係令到可以得到嗰個滋養係更加強勁嘅。有人問緊覺得敷完面膜之後即刻減退倦容 ，Shirley 你提咗我頭先未講一點，其實佢係拜拜粗糙、拜拜暗粒啦、拜拜暗啞啦、拜拜乾紋啦、拜拜細紋啦，仲有就係拜拜倦容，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係非常之完美。其實因為當中佢啲成分咧係幫我哋可以咧係抗氧化啦，同埋對抗壓力㗎。咁對抗壓力咩叫壓力咧？就係皮膚如果你成日唔夠瞓啦，你精神壓力好大啦，工作壓力好大啦，或者好似我咁樣飛完日本嘅時候咧，我飛嚟嘅時候其實我自己每一次我都覺得好攰㗎。咁嚟到之後一敷翻個 mask 咧，即刻非常之醒神嘅。Kiki 話啦，啱啱你先至敷完綠精靈，佢話香港而家天氣咧都好乾燥啊，你敷完之後覺得冇掹掹緊，皮膚仲 soft 咗。咁我又分享下咧，我嘅同事們用完之後啲咩感覺啊？咁我公司嘅其中一位同事啦，咁佢叫 Penny，就係我哋嘅魔掌技師。咁 Penny 咧就因為佢有濕疹皮膚㗎，佢都用得嘅嘢咧，大家濕疹、玫瑰痤瘡、敏感肌膚可以好放心。咁佢敷呢一個 mask 咧，話俾我聽，一敷完佢影晒相俾我。原本咧佢皮膚咧係比較乾燥啦，同埋比較粗糙嘅，有啲角質層死皮嘅。咁佢一敷完嘅時候，原本嘅暗啞同埋比較乾真真啦，仲有毛孔比較粗嘅情況咧，係一敷完嗰張相即刻真係光澤咗好多，同埋細緻咗好多，毛孔會望落去覺得好似收細。而佢個皮膚係話俾我聽，喂，好柔軟啊，果然如 Yoko 你所講嘅軟雪糕咁樣啊。咁另外我有位同事咧就係 Burger 啦，咁係我哋店長。咁 Burger 咧就敷面加埋敷頸嘅，咁佢好多時一個禮拜咧就會敷幾日嘅。咁係啦，因為其實呢個 mask 咧係可以密密敷嘅，咁只不過唔敷眼四周啊，面啦、鼻啦，全部呢啲啦，同埋連頸都敷嘅。係啦，一敷完嘅時候咧，你喺嗰8分鐘裏面咧就話成就絕美膚質啦。咁其實喺8分鐘裏面咧，你會感受到咧，咦，好柔滑喎！呢個 mask 真係好唔似平時泥膜。好啦，敷到大約6分鐘度咧，你就會覺得個皮膚，咦，哇咁 tightening 嘅。好啦，等到8分鐘或者10分鐘啦，咁你咧係唔使用濕棉花抹嘅喎，陣間我會示範。因為一般泥膜咧，好多人會用濕棉花去抹走佢，因為好難洗噶嘛。呢個唔係㗎，呢個係攞一啲水喺濕手啦，跟住打圈推咁樣，你就會令到佢咧好似平時乳化呢一個嘅步驟啊。而令到嗰個肌膚咧可以再一個咧加埋我哋用手嘅輕柔嘅按摩，令到佢係更加吸收啦，皮膚更加柔軟啦，就係排走毒素同埋同時深層嘅滋養。2820咧嘅一個我嘅用法心得。就係敷面膜嘅2分鐘，要用好呢一個嘅潔面泡泡，就幫你可以咧帶走翻我哋皮膚嘅一啲老廢角質啊，令到我哋之後更加吸收啦。跟住咧呢個就係2分鐘嘅，跟住另外8分鐘咧就係用我哋呢個綠精靈面膜2820。咁佢另外20分鐘係咩啊？其實咧就係1+1嘅面膜法啦。Double mask 啦，之後你就可以揀敷呢個 watery mask 啦，或者 NMN mask。其實成個效果，當你用完綠精靈，再加埋呢個 mask 咧，你嗰個皮膚就好似一個喺 treatment centre 做到一啲 double mask 啦，真係好深層嘅清潔、深層嘅 renewing 啦，同埋滋養啦，再加埋咧即刻敷呢一啲嘅咁好嘅抗衰老或者係超級保濕水光肌嘅面膜，咁你就喺屋企咧做到等於1+1就等於3嘅成效㗎啦，令到你個皮膚咧即刻可以好光滑細緻，非常之飲飽水嘅效果。係啦，咁我好相信你哋試下呢一個之後，如果再肯加埋呢個嘅時候咧，就係頭先講啦，2820啦，2係洗面，跟住咧8分鐘係呢個，再加20分鐘呢個，你嘅皮膚係一定完美。咩叫乾燥啊？咩叫缺水？咩叫暗啞？咩叫殘樣？你係唔會再見到㗎啦。啲人成日都話咧，咦，皮膚越嚟越薄啊！有冇聽過呢樣嘢啊？
皮膚越嚟越薄啦，就話好容易敏感啦。你哋知唔知道其實敷呢一個軟泥膜咧，係可以令到皮膚增厚㗎？你知唔知皮膚嘅角質層增厚，講緊健康地增厚個好處咧，就係令到你可以咧厚實係健康嘅喎。咁點解有呢個作用咧？就係當你皮膚如果老化角質層堆積啦，你可能年紀越大啦，或者係你唔照顧皮膚好啦，咁你個皮膚嘅新陳代謝就會差㗎啦。所以佢個更新週期咧就唔係叫28天。我哋如果能夠令到佢可以敷咗呢個 mask 之後咧，佢個更新特別好嘅時候，角質層健康咧，佢其實係可以令到我哋角質層咧係變咗健康嘅增厚，就係厚實啦。厚實嘅好處就係鎖水。鎖水之外咧，就係減少你咧個屏障啦、皮脂膜健康啦，就會減少敏感嘅喎。咁所以其實呢個 mask 咧係有一個長期密密用嘅咁好嘅功能咯。mask 咧12歲可以用嘅呢一個。小朋友可以用嘅，因為呢個咧係完全冇 paraben 防腐劑啦，冇香料、冇色素、冇礦物油、冇酒精、冇羊毛脂，冇任何傷害我哋肌膚嘅嘢嚟嘅。而裡面嘅成分非常之天然，頭先講緊潔淨啦，又可以舒敏啦。咁所以如果有啲人係比較皮膚，頭先講緊角質層係比較老化啦，又或者係佢成日係化妝嘅，你或者成日搽防曬嘅，可能個清潔不足嘅人。8分鐘之後會點？8分鐘之後咧，其實佢個面膜咧會由本來一個好似軟雪糕咁樣啦，creamy 啲嘅，之後佢就會咧做一個好繃緊，成塊面咧你就會覺得咧，咦咁 tightening 嘅，咁佢咧望落去就係一個好似一個薄膜咁樣。兩個方法，一係就濕手洗走佢。一係咧就用濕棉就抹走佢，係啦。咁好啦，跟住之後你就發覺個皮膚超光澤、好滑溜、好柔軟。平時嘅泥膜用完之後係好乾嘅，咁佢就唔係又乾淨又柔軟又滋潤又保濕嘅。跟住你個皮膚就會發覺有好多反光位會出現啦，係啦，同埋皮膚咧覺得咧一啲粉刺仔咧，同埋粗糙嘅感覺摸落滑溜咗好多，同埋啲毛孔覺得細好多。跟住做咩？平時你可以跟翻平時護膚步驟啦。而我係建議咧係應該用呢個 double mask 嘅方法，所以跟住你係最好敷到一啲勁保濕嘅 mask，咁你就喺個皮膚最乾淨、最吸收嘅時候咧，再敷到咧，例如呢啲叫做抗衰老嘅 mask 啦。另外呢個咧就超級水光肌嘅 watery mask， 咁你就喺屋企咧做一啲好專業級嘅，真係自己好似做得個好勁嘅 facial 嘅效果咯。請問厚敷定係薄敷一層咧？呢個全面咧，其實我會係我因為已經用得多咧，我就會係薄敷，但係我嘅 T 字位啦、鼻啦、下巴位咧係我重災區嘅油脂，同埋另外咧就係因為我呢啲位咧毛孔比較粗大啊。咁我 T 字位嘅時候，我就會厚敷少少嘅。咩叫厚敷咧？厚敷就係見唔到毛孔，係啦。咁另外我面其他呢啲位咧，我就會係薄敷嘅，因為我已經用得頻密㗎啦。咁頸咧，我係都係一般正常嘅薄同厚嘅之間啦，係啦，中間嘅厚度咯。一個咧就係用面啦，另外就係鼻我會敷厚啲嘅，跟住頸都敷嘅，係眼下面唔敷嘅啫。咁而呢個 mask 咧最特別之處就係好多嘅護膚品啦，或者係面膜啦，你哋知唔知都係有水做基底㗎？嗱，比較叻嘅護膚品咧，佢可能用一啲植物提煉嘅水啦。咁有一啲就係咩咧？有一啲咧佢就會係用到叫蒸餾水。嗱，咁呢一盒嘢咧。最勁咧就係其實佢係沖繩啦，20年歷史，專有呢個醫藥部外品啦，做日本厚生省醫藥部外品嘅指定嘅廠嚟㗎，咁所以佢規格非常之高，而當中咧佢用到一個水咧喺沖繩裏面叫做九米島嘅海洋深層水，佢唔係用普通水㗎，呢個水係勁啦！大家有冇買過出面坊間任何牌子嘅礦物泉水噴面嗰啲咧？咁嗰啲 spray 咧成日都講到話可以舒敏啊、保濕啊、鎮靜肌膚嘅修復啊。呢一個都係有呢一樣嘢，但係佢更叻㗎，因為佢係海洋嘅深層水，深層水同海洋面頭嘅水係有唔同㗎喎。呢個水咧就其實我睇中呢個廠嘅主因嚟㗎，係啦，嗱呢個海洋水，呢個9米島嘅海洋深層水咧。係好犀利嘅喎，因為佢咧係呢一個嘅品牌啦，佢哋真係咧同大學啊，日本一間大學，佢哋嘅大學教授裏面咧做咗一個科研，原來咧呢一個水咧，首先佢係喺海洋嘅深層，經一個特別嘅管道，係直接去到呢間廠裏面。做淨化啦，而當時咧佢哋係冇經過任何空氣冇污染過嘅，咁入到去做淨化之外咧，因為深層嘅時候咧，原來佢嗰啲海洋水咧個分子係特別細喎，因為水嘅壓力喺底嗰度好強，咁咧就令到佢嘅分子好細，所以咧就令到我哋皮膚可以好容易吸收裡面極
到豐富嘅礦物質啊、微量元素啦，所以點解舒敏、修復、保濕都會咁好啊？咁而仲有一樣嘢啦，原來咧喺呢個海洋嘅深層水咧，嗰度嘅溫度係長年保持住咧9度，9度係對於啲營養咧嘅穩定性係非常之重要，又多又穩定咯佢嘅營養，而踩我哋皮膚嘅時候咧，所以比起頭先講緊一啲普通嘅礦物泉水或者叫溫泉水噴面嗰啲咧，係兩個等級嚟嘅。咁所以點解我會揀呢一個醫藥部外品，而家沖繩20年歷史嘅廠去做呢一個 mask 咧，係我哋一個真係好高嘅成就啊！做到呢個 mask 好開心嘅。大學教授咧就做咗呢一個報告啦，就係咧原來用咗呢一個嘅深層嘅海洋水啦。佢咧嘅勁啦，佢就係抗衰老嘅功效咧。原來佢可以咧刺激翻我哋嘅纖維母細胞，增加膠原蛋白，令到我哋皮膚咧就有彈性同埋增厚啊，所以更加健康。咁隔離嗰邊咧就促進翻呢個膠原蛋白合成啦。佢係比起一般蒸餾水咧係更加強勁嘅。你見到係多成2.1倍㗎。促進咗膠原蛋白有啲咩用處啊？大家認知嘅一定係皮膚彈性啦，另外毛孔收細啦，同埋令到皮膚咧角質層健康增厚嘅，亦都可以減細紋咯。咁所以咧collagen 係真係非常重要㗎。但係你後面一敷完，哇我就即刻嘭嘭聲增加晒 collagen， 唔係嘅，呢個要持之以恆。但係而咧你一敷完嗰時咧，你皮膚係有 collagen 幫到啲乜嘢？飽滿啊！所以呢個 mask 咧係做到平滑啦、光澤啦。飽滿感，咁飽滿感咧就會令到你個毛孔咧即刻好細緻，所以點解敷完之後你會見到，咦毛孔好似細咗咁多嘅？點解啲細紋又好似少咗咁多嘅？除咗佢個滋潤啦之外咧，就係因為佢增加呢個 collagen 嘅，係啦 collagen 咧佢係有啲好細分子，就幫到你咧即刻有飽滿感咯。哎呀，阿 Kiss 話係明白嘅，好開心啦！聽緊我專業嘅講解啊，多謝你，我哋真係好專業㗎。同世界各地咧出嘅所有護膚品咧，我哋都會有晒翻咧廠嘅 background 嘅，你見到。咁呢個咧係日本沖繩啦，做醫藥部外品嘅大廠嚟嘅。咁同埋佢有好多國際嘅專業認證啦，同埋有自己嘅研究所啦。咁佢哋咧亦都係咧好環保，其實佢哋好中意咧研究一啲咧好天然嘅資源啊。咁但係咧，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話呢個 mask 係一個好矜貴？矜貴唔係講緊佢價錢嘅，矜貴係講緊佢用料啦，同埋佢好稀罕啊啲成分。呢個咧就係叫做美國煥膚高領土。呢個咧就係美國咧一個最大嘅礦場嚟㗎，係啦。咁而呢一個咧，所以點解佢會仍然都有一啲礦物嚟幫我哋可以排毒咯？啲極之柔軟，係啦，頭先我俾大家睇，好似軟雪糕咁樣嘅。你睇下推完之後係咪好 creamy 柔軟嘅？而家係咁樣嘅狀態啦，但係其實佢6至8分鐘度咧，佢就會6分鐘度啦，通常咁佢就會慢慢咧變成一個薄膜啦。咁嗰時先至係可以洗走去，或者係用濕棉花抹走佢嘅。原來呢一個泥咧，佢係高領土，佢係非常之細嘅，佢哋好似粉末咁細啊。咁粉末咁細嘅時候咧，就可以入到我哋毛孔，幫我哋吸走多餘嘅油脂啦，同埋一啲咧叫做黑頭粉刺啊嘅污垢啦。咁同埋有暗粒佢皮膚就好啱啦。咁而佢咧個 pH 值咧係同我哋個肌膚咧係非常之貼近嘅，所以佢溫和 pH 值就唔會令到我哋肌膚有刺激。所以點解敏感肌膚係啱用㗎？咁而佢係帶走我哋嘅油脂污垢，仲做到呢個排毒，同埋佢分子好細，好多嘅泥面膜咧其實分子好大，係咪真係可以吸到咁多裡面咁細嘅油脂同埋粉刺咧？咁就呢一個就真係做得到啦。當你個肌膚排到毒嘅時候，你個肌膚自然會健康啦，同埋帶走老化角質。如果你帶咗老化角質嘅時候，其實你個皮膚咧先至可以更新得健康。當你28天更新嘅時候，其實你個皮膚咧嗰個角質層啦、皮脂膜健康咧，咁你就會增厚啦。所以如果話皮膚好薄、好容易敏感嘅人咧，其實你定期令到個肌膚可以咧係重新 renewing 咧係非常之重要㗎，你先可以令到所有嘅肌膚問題，例如係因為角質層老化、厚啊、多廢物啊，跟住令到佢咧就缺水啦。其實嗰啲人就會好容易敏感咯。所以其實清潔第一步係好重要，但係清潔得嚟，我哋又希望佢可以有一個更新，幫我哋修復埋細胞滋養嘅功能而喺埋裡面㗎啦。今次嘅主角之一添啦，蜂王漿水解蛋白、積雪草葉啦同埋莖啦，另外咧仲有一個叫做灰膏葉嘅水彩。蜂王漿嘅水解蛋白咧，其實代表蜂王漿嘅蛋白質嘅水解咗，即係好細分子。咁而蜂王漿咧係令到我哋個肌膚咧係好滋潤嘅，好柔軟嘅，同埋佢令到佢就好大光澤感。咁而仲有一個好處就係，如果你就係成日個肌膚要捱夜嘅人，佢係可以幫你咧就係抗空氣嘅污染啦，同埋抗壓力。壓力就係嚟自我哋嘅可能係
飲食啊、睡眠啊、工作啊嗰啲嘅壓力，令到我哋肌膚係殘樣攰樣咧，咁呢個就蜂王漿就幫得到你啦。咁而呢一個咧嗰個價錢頭先已經講過噶啦，我哋係等於咧名門級嗰啲咧嘅1/7到嘅啫，真係。咁所以呢個性價比係極高嘅。跟住佢仲有積雪草嘅葉啊、莖啊，令到我哋可以舒緩啦、保濕啦、修復啦。所以點解敏感肌膚咧用完嘅時候咧，我啲同事本來有啲泛紅，都即刻咧真係降紅嘅，同埋本來咧有濕疹嘅人。佢個皮膚係比較會粗糙、會乾啲啦，因為會角質層咧係佢會有啲乾嗰個情況。佢敷完之後，佢話好耐冇見過自己肌膚會柔軟同埋有啲泛光澤咯。咁所以我好肯定呢個綠精靈可以繼續留言綠精靈。係啦，綠精靈呢個 mask 咧係敷完之後，你係得到真係兩大方面嘅功能，而係有好多 N 樣嘅成效咯。抗炎啦、抗敏感啦、減少粗糙啊、減少呢個暗黃啊、暗粒問題啊，同埋嗰啲老化角質啊、粉刺啊，另外我哋要翻去補水啊，等佢飲飽水嘅效果咧，佢都會做到嘅。你睇下個台面，齊晒所有我嘅護膚品，我真係帶晒貨裝過嚟嘅，不嬲都。我嘅潔面啦、仙氣水啦、108泡泡啦，同埋跟住有 Cream Mist 啦、眼嘅嘢啦，呢個 Super Eye Serum 啦，呢邊5GF 又出現咗啦。5A 嘅眼原液或者當 eye serum 啦，跟住我嘅 AIC10精華啦，仲有呢個小金瓶，同埋我嘅美白 B 字祛斑 B 字，跟住呢個咧就係修毛孔、彈性 W 同埋保濕 Y， 仲有我個 Yocology Green Mask Paper Mask， 你睇下 NMN 喺度 ，Watery Mask 喺度，仲有我個 Eye Mask 咧，我係帶齊晒嘅，同埋仲有當然我嘅洗頭系列都喺埋度嘅。洗面咧，記得咧用微暖嘅水啊，大約32度嘅水，咁你個污垢就容易出嚟噶啦。咁呢個又係冇防腐劑、香料色素嘅，咁我通常咧就你見我連續泵咗大約咁多啦。好，哇，幾細嘅泡沫，係啦，同埋裡面好多嘅保濕啊，透明質酸啊，有好多植物。同埋有專利仿生水、菠蘿木瓜酵素，咁咧就係眼啊，全部呢啲都洗得嘅，洗得乾乾淨淨先啦，跟住先至敷 mask 個效果就最好啦。咁所以我個2820 full mask 法咧，2就係講呢2分鐘。咁咧沖水嘅時候咧，我就會用翻凍啲嘅水，因為咧收縮毛孔。先得啦，乾淨啦。預備敷呢個綠精靈面膜，呢個最新嘅綠精靈面膜啦，8分鐘成就絕美膚質。究竟喺我個肌膚都算係 OK 嘅之下咧，仲見唔見到任何嘅肌膚好狀態咧？陣間話定俾你知，你要留意啲咩先。嗱，而家皮膚洗完面咧，係一個好素色啦。嗱，我有少少暗啞位嘅，你見到呢啲位。同埋我當然我都有啲黑圈啦，咁我個鼻咧不嬲都有少少泛紅嘅，係啦。咁跟住另外咧就係呢啲咧，其實滑溜，但係咧嘅光澤咧係陣間再勁啲嘅，我好肯定。係啦，咁而家就呢個真係好大膽嘅全素環，仲喺度指出自己皮膚問題俾你哋。毛孔我就梗係自己睇到呢一度係都少少粗大嘅，係啦。咁希望敷完之後你哋睇到嘅係水潤咗啦，光澤咗先啦。Full mask 嘅第一步就係一定要有呢個韓國嘅潔面泡泡酵素，菠蘿木瓜酵素就係一個咧，即係幾敏感肌膚都用得。跟住就要用呢一個啦，神級嘅營養水啊，仙氣水。仙氣水就係敷任何 mask 要嚟打底。好啦，咁究竟用幾多咧？我係不嬲用嘢都好多嘅人，所以你見到搽咗咁多浸嘅。好啦，咁皮膚而家咧係再柔軟啲嘅，跟住就 ready 敷呢個綠精靈啦。好啦。咁樣嘅，咁究竟咧呢個 mask 咧係你可能第一次覺得，咦有啲難搽喎，都唔同平時泥面膜咧咁 sticky 嘅。呢一個咧個 mask 咧係好似軟雪糕咁樣嘅，咁咧我就會咁樣搽嘅。咁我通常咧我就搽咗啲中間位先嗱，咁我搽咗一陣薄先嘅，我會你見到咧我推個情況咧係好似推緊 cream 咁樣嘅。會發覺咦點解有啲難嘅？係因為佢咧都係軟雪糕咁樣，所以咧我會喺個手度咁樣，跟住有少少好似按咯。
好柔滑嘅，完全唔係平時嘅泥膜啊！平時嘅泥膜咧，一定係咧好乾噶，所以其實咧，我已經唔中意傳統嘅泥膜噶啦。咁咧呢個位置咧，千祈都唔好忘記呢個位咧係好容易積黑頭粉刺嘅，係啦。咁條眉有陣時其實敷少少都得嘅。咁好啦，咁你會見到我眼咧大約敷到啦，呢度少少淚溝位置，係啦，眼去到呢一度都得嘅。係啦，就攞第三撮出嚟啦。你見到好似有少少推㗎，係因為其實佢真係好似搽 cream 咁樣。如果嚴重黑頭粉刺嘅人，你可以喺呢啲位敷到咧，佢係見唔到毛孔嘅。係啦，咁我而家輕輕咁樣敷啦。咁我就中意喺毛孔呢個位置先至敷厚佢嘅。咁呢個面膜咧就敷8至10分鐘嘅，係啦，避開眼部四周。你初初敷嗰時，而家咧你仍然係覺得咧係好柔軟嘅，摸落去咧仲係好似搽 cream 咁樣噶，就唔係平時嗰啲泥 mask 咧，一搽完落去之後咧，哇又難推啦，又乾身身啦，斑緊啦。呢個係一路敷嗰時覺得，咦咁涼浸浸，同埋個肌膚好似敷緊一啲保濕 mask 嘅，但其實佢就係一個有深層清潔啦，有排毒啦，幫你帶走老化角質啦，多餘嘅油脂污垢粉刺啦，而同時間咧，頭先講緊嘅另外嗰啲超級滋養嘅蜂王漿水解蛋白就俾緊滋養你㗎啦，而同時間令到你肌膚咧柔軟啦，我哋又要有一個抗炎喎，同埋有抗氧化，又幫埋你可以舒敏嘅，因為佢有埋積雪草啦嘅葉啊莖啊，另外佢有呢個灰膏葉萃取物，係啦，咁呢一啲嘅全部咧係做緊好多好多嘅功能㗎。有啲人咧就會敷到好厚嘅，敷到全面綠色咁樣嘅，所以咧係真係因應你個肌膚嘅需要。如果我係成日敷嘅人咧，其實我薄敷已經得㗎啦，一個禮拜其實我都一定敷到5日嘅。咁如果敷5日嘅時候，其實我唔需要日日再咁厚敷咯。但係你初初買嘅時候咧，記住敷厚啲先，咁你會睇到成效係更加好嘅。同埋又睇下你勤唔勤力咯。如果你一個禮拜只係敷1、2次嘅話，咁你就要敷厚啲㗎咯喎。係啦，而同時間呢一個頭先有睇過啦。如果你遲入嚟嘅話咧，究竟呢個 mask 綠精靈有啲咩與別不同咧？就係佢唔係用普通嘅水，亦都唔係普通嘅蒸餾水啊，佢係用緊咧沖繩嘅9米島海洋深層水。呢個深層水咧長期保持喺呢個9度，佢所有嘅礦物質啦，佢嘅微量元素啦係更加穩定啦，同埋含量高嘅，幫助我哋肌膚咧超越一般嘅可能普通嘅溫泉水啊、礦物泉水咪噴面嘅嗰啲，咁呢一個咧就超越咗佢哋咧個修復能力更加強啦，另外保濕舒敏嘅效果都係更加好嘅。咁所以敷完呢個之後咧，我覺得皮膚係似飲飽水。你好頸渴嘅話，好似突然間咧就俾2支水你飲，但係嗰啲水唔係普通水喎，係啲能量水，真係令到肌膚可以靚啦，可以舒敏啦，可以超級保濕嘅水咯。咁所以呢一個係已經係又係贏咗其他護膚品㗎啦。咁而呢一個產品咧，佢嘅廠咧就係一間真係醫藥部外品嘅生產廠嘅指定商嚟嘅，所以佢個品質係非常之高，唔係淨係揀一啲普通天然嘅嘢咯。咁而佢有埋咧日本嘅一個大學啦嘅教授同我哋一齊做 test 啦，就知道呢一個嘅深層海洋水咧，原來個與別不同就係令到佢嗰個增加膠原蛋白咧，係比起蒸餾水同比起水咧係多2.1倍嘅。咁令到我哋纖維母細胞啦，就可以咧增加多啲 collagen，令到我哋肌膚咧嗰個彈性啦、細毛孔啦個效果係更加好㗎。如果你個皮膚係成日好驚話皮膚好薄啊，會唔會用得多泥 mask 啊？會唔會用得多清潔嘅嘢，會令佢越嚟越薄㗎？其實唔係咁諗嘅。無論係你做 laser 啦，有啲人話做 laser 會唔會越嚟越薄啊？唔係嘅，做 laser 加速翻個肌膚嘅更新。如果你真係用翻一啲好嘅儀器啦，真係一啲操作師係啱嘅話，係專業嘅話咧，你個更新就同用敷呢一個嘅軟泥膜一樣。佢係令到你可以咧，我哋嗰個肌膚嘅新陳代謝係維係翻一個健康嘅周期。咁你個皮膚新陳代謝好嘅時候咧，咁你原來個角質層就健康啦，咁你就會增厚嘅，而令到佢亦都可以儲水。因為如果你個肌膚角質層唔健康咧，你係儲水好難嘅。你皮脂膜受損嘅話咧，其實你會流失水分更加嚴重咯。咁所以呢一個咧係又令到你個肌膚8分鐘成就好膚質，又細緻又嫩滑啦，又光澤啦，同埋咧好柔軟嘅，係啦。另外又可以健康啦，咁我覺得係一個好簡單喺屋企可以做得到一個專業嘅功效出嚟咯。咦，夠鐘啦，啱啊，洗面先。好嗱，洗面係點樣咧？濕水嗱，2個方法都得嘅喎。你係可以咧濕面抹走佢之後唔洗又得，手濕嘅呢個方法係我最中意啊，手濕推佢。
佢就會咧好似乳化咁樣啊，好似你哋平時用洗面奶乳化。咁呢個嘅效果好係咩咧？更加吸收緊，同埋咧個肌膚咧，即係無論佢係柔軟度啦，同埋個滋潤度咧係更加強嘅。大家睇唔睇到再白淨咗啊？柔軟、光澤，同埋咧呢度好滑溜啊！即係平時呢啲位咧毛孔啦、粉刺咧會覺得粗糙，呢個好滑溜噶。